好，咁咧我哋嚟到 Toulouse 呢個Matablue 嘅車站啦，你會見到呢個車站就係好 typical 嘅一個典型嘅法國車站喎。咁咧嗰一邊咧就有呢個搭巴士嘅地方，咁你可以搭去 Barcelone 啦，或者 UHO Line 嘅所有巴士咧，過境巴士咧都係嗰邊加 HOTA 嗰邊嘅嚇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之前3月份咧就嚟咗呢個 Toulouse 啦。咁咧我哋曾經咧就去咗一個 Airbnb 嘅住宿咧。佢咧原來係嚟自呢個 Guadeloupe 嘅喎。Guadeloupe 呢個地方係邊度嚟咧？原來係一個法屬嘅地方嚟嘅，都係好似香港咁曾經咧都唔係好似香港咁添啊，即係直情係一個法國嘅地方，不過咧就唔喺法國嘅，係喺法國境外嘅。咁一個 Guadeloupe 嘅地方啦，而佢男朋友咧就係喺 Martigny 呢個地方度嚟嘅咁樣。咁我哋喺嗰度住就更加認識到 Guadeloupe 同埋呢個 Martigny有啲咩特別啦。咁大家咧食香蕉嗰陣時留意下咧，會唔會食到一啲可能係 Martigny 嚟自 Martigny 嘅香蕉咯喎？因為呢一度好常買香蕉咧，都會食到嗰一度盛產嘅香蕉咁樣嘅。好啦，我手上你見到咧就有個 Subway 喎 ，which is 係我哋嘅重點食物啊嚇！我哋嚟到呢度咧最肚餓嘅時候咧就係靠晒佢噶啦 Subway 嚇。咁咧 Subway 有咩好咧？佢嘅 sub du chou 咧只需要2個9歐元嘅啫嚇，咁你就可以咧食到飽飽噶啦。咁唔飽唔緊要喎，食2個 sub du chou 即係30寸長，好似呢一份咁樣嘅咧，就只需要5個8嘅啫。不過因為我哋今日咧太好味嘅關係咧，或者太 travel 得太辛苦咧，所以我哋就獎勵自己咧，就買一個 Subway 嘅 Thai Poulet 嚇。即係代表呢個雞肉定豬肉啊？豬肉。雞肉。係雞肉嘅 Thai sauce 嘅嚇，好嘢味嘅，好好食嘅。咁所以我哋獎勵自己買一個 menu 嘅 Thai sauce 嚇，Thai Poulet 嘅 Subway 啦嚇。咁 Subway is everywhere 啦。如果你肚餓嘅話咧，你不妨咧都去買下 Subway 食咯喎，只需要2個9咧。外賣啦，外賣係2個9，坐喺入面食就3個2嘅嚇。咁就可以享用呢個15寸嘅 Subway 啦嚇，食到你飽飽，又有生菜啊、水果啊，又有生菜啊，或者有啲 legume 啊、vegetables 啊 ，which is very good。好啦，再講下喺 Toulouse 有咩特別喎 ？Toulouse 咧係一個都係算係國際化嘅城市啦，咁有好多學生咧就喺度住嘅嚇，同埋喺度讀書。咁佢咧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有Bonjour，係啦。咁咧，佢有嘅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度係有一個機場啊，唔係有個航空據點啊 ，Airbus 啊嚇 ，Airbus 咧喺呢度生產嘅，同埋好多關於飛機嘅嘢都喺度嘅。咁我哋咧就有幸咧，我哋係冇幸咧去 Airbus 呢度參觀嘅，原因係咧我哋非 EU 嘅 citizen 咧係需要2天嘅工作天前預約嘅。咁我哋冇預約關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就不能夠去參觀啦。咁取而代之咧，我哋就去咗呢個 Airbus 隔離嘅一個好細翳嘅一個飛機一啲飛機嘅 showroom 咁樣啦嚇，去睇下咁樣，叫做滿足下自己咁樣啦嚇。咁都係一個遺憾嚟嘅喺 Toulouse。咁喺 Toulouse 咧，其實咧仲有啲教堂啊，有個舊城區啊，都好值得行下。同埋周邊咧，其實都係好靚啊啲建築，咁啊都推介大家可以去下行啦，亦都有個 Outlet 仔啊咁樣啦，係有啲大商場啊咁樣，咁不妨嚟 Toulouse 咧就我諗逗留2至3日咧就可以去晒所有景點㗎啦。咁同埋千祈唔好記住，如果你要去呢個 Airbus Museum 咧，請你預早預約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而家要趕火車咧就去利用啦，再見，au revoir。